喺呢個城堡搞婚禮，有啲夢幻。呢度係好靚嘅，要天氣嚟呢度結婚。我覺啲婚禮好得意啊，唔係幾適合拉人喎。安德老師，我係爺。阿麻子，我哋今日係咪做得好事正呢？事關我哋準備去參加我哋個 friend 嘅海外婚禮。行緊過去嗰個集合場地啊，咁又可以見到呢個周邊個湖嘅景色啊。晏啲嘅時分咧，就會去對面岸嗰個 castle 嗰個城堡嗰度嘅搬禮嘅。應該喺呢度。兩個都係第一次做人兄弟姊妹團嘅，完全冇呢方面嘅經驗嘅，第一次就喺呢個海外婚禮出現啦。我哋啱啱討論緊要講啲咩祝重説話，見到雙方家長嘅時候，應該同佢講咩啊？恭喜晒！講下我哋即將做呢個兄弟姊妹團嘅感受啊！感受就係第一次咯，都唔知有啲咩做啊。因為佢有 wedding planner 嘅，咁可能就唔使太多嘢搞，即係純粹即係 enjoy 下。好靚啊！呢度搞海外婚禮都唔錯嘅選擇嚟嘅。我而家着緊嗰啲咧就係大會指定服飾安排。鄧川石嘅造型，雖然我唔知鄧川石其實個 term 喺邊度嚟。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造型啦！我哋今日就係嚟呢一間 Villa Bread 嗰度參加我哋個 friend 嘅 wedding。我同爺爺分開咗啦，而家我去揾女仔嗰邊，準備瘋狂英文社交啦，少少緊張，因為其實我唔係好識啲人嘅，出嚟出啦，嚟啦嚟啦！啱啱完成咗第一個影相環節。外國可能興嘅 first look， 我先同啲姊妹團啦，咁喺嗰個露台嗰度背住個新娘，跟住之後個新娘就會叫我哋轉身過去啦，就睇下佢嗰條靚裙嘅咩條婚紗，跟住就再去一個要上少少山同埋落少少山嘅地方喎。跟住我着住高踭鞋極度驚慌，就到新郎哥再同新娘 first look。佢哋搞婚禮咧，男仔唔會睇女仔套衫，所以就 first look 呢樣嘢。好似一個神秘感。係，跟住我同啲同事講，因為我問啲同事咩 first look， 同事好驚訝，我哋係冇呢個 first look 嘅文化。嚇！你哋事前已經會知道晒人哋着啲咩㗎啦，咁樣咯，又有文化衝擊啊！咁你有咩做啊？頭先冇啊，即係坐喺度飲下水。我頭先好落力咁樣影相㗎，即係埋位啦咁樣。即係你都係 actress。係啊，我發覺影相嗰方面咧，香港攝影師叫人擺 pose 或者嗰個營造氣氛嘅能力係好勁咯。呢度可能個文化冇咁興呢啲咯，文化差異。佢哋冇興呢啲自然相。香港攝影師好似我唔知佢係咪每一個人都叫佢擺同樣嘅嘢，但係 at least 佢有1000億個 pose。我哋而家準備移動去呢個城堡，移動城堡啊！係啊。幫手揸住啲花啦，跟住就搭巴士，跟住就去城堡啦。好靚啊啲花！我見到各位嘅姊妹都已經換晒波鞋，所以我都換咗。而家感覺到咧係非常之舒適咯。拍片仔行得好辛苦，都仲要拍片。唉。Under the sun。嗰度等緊進場啊！頭先我呢個 first look 嘅時候咧，見到新娘子有啲眼濕濕。其實我自己結婚係完全冇感動同埋想流淚嘅感覺，但我每次咧人哋婚禮我都會點都會眼濕濕，甚至落淚。而家好曬，但係呢度係好靚嘅，要天氣唔嚟呢度結婚。我哋應該陣間嘅任務就係行入去，就係咁。啱啱完成咗個 ceremony 啦，而家就大家可以拎杯嘢飲下，吹下水。我又睇到人哋好感動咁樣，講埋嗰啲叫咩婚姻係啲咩啊嗰啲咁。跟住爺爺問我：你冇事啊嘛？冇事，我冇事，我非常冇事。咁都又要拍好攰。有拍啊！爺爺已經拒絕再拍片啦。我哋頭先就喺後邊呢個咁美麗嘅地方喺度參加我哋，而家移師翻去呢個 villa 嗰度。係啊 villa， 準備就 reception 再加 dinner time。翻嚟酒店呢邊啦，咁啊而家就有少少時間就可以有啲嘢飲啊，同埋食呢啲嘢啦 ，high table 咁啊企住喺度嘆。試下呢個 Slovenia 嘅春卷。
正常嘅春卷咯。喺呢個城堡搞婚禮係咪有啲夢幻？有啲熱啊，佢都夢幻嘅，我哋搞唔到。佢樸實嘅城堡。係咯，係唔係話好 fancy？係啊，係唔係嗰種？周腳。So far，我覺得呢度啲嘢食都好啱食。我哋之後做咩嘅？之後咪食飯咯，食完飯就唔知有咩做啦。跳舞First dance 先係咪啊！好先嘅，應該跳咗舞先食飯嘅。 OK，應該 first dance 哦喺呢個位跳啊！型啊！時間已經嚟到8個鐘。呢 part 就要慢慢食啦。而家食咧係一條腸，啲其他人就係一張魚。但係佢哋好似已經有食有嘢食啦。我哋都想我哋上菜有啲 appetizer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始食嘢啦。呢個三文魚叉叉。而家咧食下，啲人無啦啦離開晒張台，咁我哋都離開張台影下相。冇錯，你睇我哋好無啦啦都有人。都等幾耐嘅？每一道菜同每一道菜之間，好多人影緊相。啊，有個新 set 嚟嘅。好香啲香嘅，佢嗰個 texture 好得意，好似有啲嘢渣，但係又真係有啲渣，整體幾好味。又同大家講下兩句，頭先就等個 friend 咧娛賓就彈下琴咁樣。5點幾開始，係。跟住到而家咧7點9，即係2個鐘，我哋係食咗一個頭盤加個湯，再加咗啱先飲嗰杯嘢。我哋個 main 就未上嘅，應該仲有個 dessert 嘅。而家就唔知會幾時先會再上菜，因為啲人咧都走晒去周圍，即係可能 social 啊，一係就去影相啊。總之張台係唔會齊人嘅，基本上而家就。我覺得啲婚禮好得意啊，就係食法國菜嘅速度。可能仲耐過法國菜。我哋好 concern 食嘢嘅問題，可能因為我哋已經尋日用咗億萬個方式去遊呢個湖，已經影到唔知仲有邊啲角度、冇乜動作、有咩表情去做。阿埋子逼我再影佢咧，我已經話我好似影咗呢個同一個角度10幾20張。我都冇乜想影嘅感覺。點解你對於外國婚禮有咩感受啊？唔係幾適合拉人咯，太多 social air time 嗰啲時間，係啊少少害怕。但係中式係咪都係咁㗎？好多啲但係冇咁多 air time，或者你唔啱傾咪食食嘢咯，係咁食咯，食佢鬆人咁樣咯，好唔會話無啦啦停咗，跟住咩都冇嘢做，又冇啲咩成長片段底啊，自由時間咁樣咯，而家真係。外國嘅成長片段，唔知係咪就係頭先佢哋 march in 嘅時候咧，個司儀講咗佢哋嘅故事咧，咁佢就係口述咯，口述嘅説書人咁樣啦，口述咗佢哋嘅愛情歷史。第一次嚟講都新穎嘅，即係都可以體驗一下。即係如果大家未體驗過呢個外國嘅婚禮嚟，就一齊體驗下，人哋幫我實現一種淨係活於幻想嗰啲可愛婚禮，啊原來就係咁樣噶咯，可愛婚禮，同埋喺城堡嘅婚禮原來就係咁樣。我哋而家等緊咧一個插畫師啊，唔係插畫師，水彩畫師畫緊一幅水彩畫出嚟啦。作為一個 souvenir，我覺得幾好，係咪？係啊，作為喺一個 wedding 嘅 souvenir，即係有個畫去紀念翻。佢都畫得好有心機啊！每幅都要畫好耐時間先有一幅成品出嚟，期待。哎呀，碌肉嚟啦，碌肉，咦，好似都幾硬。碌肉，你係咪少少都唔試？你試下先。我點都話好食，都要引你試。一齊集體話好食喎，真實。真係 OK 啊！唔敢試，但係驚有騷味啊！少少咯，輕啊，又唔係羊嗰隻酥，知唔知？人生唔試下碌肉，
簡直係唔係人生。咁啊，但係其實我聞到咯，而家你試下個角落頭角太大啦，太大啦，簡直唔係人生。我個魚嚟啦，你俾多少少汁。佢又唔係酥嘅咯。好腍我個質地。係啊。但係我一路食嘅時候，一路諗起小鹿斑比俾人食咗。跟住佢啲海鮮係真係新鮮海鮮嚟，唔係急凍嘅嘢食。我哋等緊嘅水彩畫，婚禮嘅 souvenir。呢個係一個布甸。我以為係食 呢度8點，差唔多9點。醫生發4個鐘。我個 friend 講嘅 speech。而家又出現 airtime，就係咧食晒嘢咯喎，又未到 party 呢個 moment，跟住又唔知做乜嘢啦。我哋今日嘅呢個可愛婚禮體驗就完結㗎啦，應該我哋之後可能會參加一陣間個 party，咁就會完成啦，真係感受好似已經講咗好多㗎啦，全日因為太多 airtime，太多時間同大家拍片報告下情況。都係一個特別嘅體驗啦，我真係感受過呢一個 airtime， 同埋要靠自己自娛啦。可能安排呢個時間俾你 social， 但係我哋嗰個 social skill 就有啲太弱，係啦，係我我哋冇哋嘅問題。睇英國版真情，所以唔識。咁我哋椰子咧，中意我哋嘅 video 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下條片再見啦，係咁先，拜拜。